呢時賣曲奇啊，排晒長龍嘅喎，奇怪呢度。只收現金，唔知咩咧？小紅啊，排晒長龍嘅，簡直排得50人都有我諗。排到嚟呢度嘅。你信唔信啊？你信唔信啊？排到咁多人嘅，屈到嚟呢度，屈到嚟呢度，就去買嗰個餅啊！未見過啊！咁啲藥材味啊！嗱，呢處就香港尖沙咀，叫做咩大廈話？美麗都啊！美麗都大廈。咁乜個圈睇下？就呢間餅店啦，排晒大龍。